面星光熠熠。我哋非常榮幸邀請到咁多位重要嘅嘉賓。成個咁佢最叻一樣嘢就係試下啦，唔識又問啦。銀行嘅嘢唔識就問銀行，船公司嘅嘢又唔識問船公司喎。所以佢做。因為我哋睇過成套，我哋預播睇咗預播，咁就係覺得係估唔到咁好啊！即係估唔到咧，即係嗰個剪接啊嗰啲嘢都係幾流暢咁樣嚇，所以請大家支持捧場。好，OK， 揾啲企呢邊。呢個半球嘅咪喺度。好。今日好開心見到啊胡主席咧，好生猛啊！好生猛咁所以胡主席同埋提多商會咧係蒸蒸日上，日日都咁生猛。哇！多謝。我隔離呢位叫做劉永強律師，你介紹自己。如果唔係，OK， 好，隔離嗰個會計師嚟嘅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Victor 啦，Victor 啦，係啊。今日祝個胡主席係生日快樂，係歲歲有今朝，係啦。咁幾時到129歲咧？未有就多年係啦。好，多謝，好，跟住。大家好，我係 Nelson 黃成智，咁咧我同阿胡主席咧，我哋做咗10幾20年兄弟㗎啦。唔係淨係咧，即係我哋大家男士啊，我哋仲喺教會啊、喺社區啊，都有好多嘅工作一齊合作。咁咧就我都好期待咧，《夢想者聯盟》呢一套電影咧，能夠可以俾大家一齊欣賞。我相信《夢想者聯盟》做完之後咧，應該下一套就係《成功者聯盟》，就係由呢一套演員咧一齊可以再一次擔當嘅主角咧，再為大家演唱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祝胡主席生日快樂！好，多謝，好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Mike 何成兆，咁啊祝師傅生日快樂啦！咁啊祝提多咧嘅業務蒸蒸日上，同埋咧夢想者聯盟咧票房大賣。好，多謝。我係師傅嘅三徒兒 Alice Tam， 係恭祝師傅生日快樂，業務蒸蒸日上。好，多謝。你好啊，我係陸師弟啊，祝阿師傅一定要日日都咁開心啦，都嗰句啦。好，多謝。好，呢邊啊，陸哥。咁啊，細個已經好敬仰阿胡主席㗎啦。我諗住跟佢學嘢，我諗住俾錢佢唔肯收啊。咁啊，祝阿胡主席生日快樂啦，胡大越嚟越美麗啦咁樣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夢想者聯盟咧咁樣啊，即係大賣啦咁樣，同埋咧提多嘅會員咁樣倍咁樣增薪，倍提升。好，多謝。大家好啊，叫李 Sir 啊，咁啊祝阿胡主席咧就身體健康啊，生日快樂。咁啊呢個提電影《夢想者聯盟》咧，終於就出世啦，喺18號咧就上電影院，即係我哋都想唔到，真係搭正10月18就成功上畫，票房大賣啊！好多粉絲一定要支持下，多謝大家。好，多謝。大家好啊，我係Nathan。咁我係首先多謝胡主席生日快樂啦，身體健康啦，咁都祝你會報興隆啦，同埋就夢想者聯盟啦，收視高收啦。OK。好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Edward Lau。咁胡主席首先恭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咁我識咗你咁耐咧，喺你嗰度咧我一路都感受到你嘅活力四射啊，令到我都學到好多嘢。呢個係我男朋友嚟嘅呢個，我公開承認。係13號台 KK 承諾嘅，咁祝阿師傅生日快樂。咁電影正大賣，咁認識喺提多咧認識入嚟咧都入咗嚟認識咧11年啦。咁喺度咧真係獲益良多嘅。我好少見到咧，即係咁努力嘅主席。咁老嘅都係咁努力，即係用好多時間、好多心力去經營呢個會。第二個咧就係毅力，即係師傅呢個堅毅不屈啊！好多嘢就因為佢堅持咧，特別係我而家睇到呢個電影嘅上演咧，真係呢個毅力驚人。
第三咧就係魄力，你睇下師傅咧，佢幾時你見到咁精神嘅，好少病嘅，即係佢嘅體力都好犀利啊！瞓得又夠運動足。仲有第四個咩力咧？智力，呢個就係智慧嘅力。因為咧，憑住師傅嘅經驗咧，同埋佢嘅努力咧，我覺得咧，真係喺佢身上可以學到好寶貴嘅嘢。咁咧，我所講嘅嘢就到呢度啦。仲有 Patrick， 我哋嘅重要胡主席，咁其實咧喺阿胡主席身上面咧學到好多嘢。咁首先咧，我覺得喺主席身上面學到一樣嘢係乜咧？最緊要嘅就係學到一啲好大嘅正能量。咁我好記得咧，由呢一出電影由開拍電影會裏面得2個人定3個人，一路去到而家呢一出戲係上畫，當中係睇到主席咧佢裏面嘅一個用心同埋用力。點算咧？即係全部都係瞬間嘅，要搞掂我先。我都話抽好啲㗎啦，咁啊，都得嘅，都得嘅，冇錯。最要大家開心。邊輪師傅見到。因為呢樣嘢我喺師傅身上面學到一個優點。仲有呢個堅持喎，繼續企喺度喎。繼續。我哋下一彎再玩第2彎。仲有而家我哋有10份喎，我哋要答照啊。OK， 好。我借你2分鐘時間啦，首先咧我想大家傳入俾啲熱烈嘅掌聲，師傅先好話。好，多謝。幫手借大家嘅掌聲，俾師傅好話。哇，多謝。點解我咁中意提多覺得提多咁正啊？因為其實真係啱好差唔多10年前一個嘅機遇。人生唔係好多嘅機遇，1次2次把握得好咧，原來生命係完完全全嘅不。好啦，切完啦，交俾你啦。之前完都剩翻一半，你食得冇？呢邊應該依發咗，起身。幫手影。